好啦，呢條片咧淨係解卷嘅啫。咁至於分析化學咧，就聽日再拍，因為實在太忙同埋太攰啦，真係唔好意思啊嚇。咁一日一條片啦，咁你有個時間睇咗佢，同埋睇完之後，我係希望你同我講聲嘅，OK？好，睇下你份卷先。嗱，整體上咧，我覺得金屬嗰啲咧，中三、中四嗰啲還好嘅。咁但係有啲中五、中六咧，就算我教過嗰啲咧。我唔知你係唔記得，定係唔敢嘗試答，定係唔知點樣答，因為始終都我第一次睇你做卷，係咁，所以我今次都對你冇咁嚴謹啊，係咁。但係至於下次咧，因為嚟嚟去去都係咁嘅啫。如果你都係唔識做咧，咁就打個 pat pat 啦。好，睇一睇。好啊，呢度咧，1B 啊，就係建議你寫翻個狀態，因為個 state 咧你唔寫嘅話咧。咁你見佢答案有嘅，OK，你寫咗咧係冇壞嘅，咁當然你唔寫錯啦。咁但係你唔寫，至於你唔寫嘅時候，嗰一分佢要求又特別高喎，因為好多人都啱。咁如果佢揾地方扣你分，你冇寫，但明明你知，咁佢扣你一分，咁咪好唔抵成件事。咁你亦都知啱嘅答案就寫埋落去，你唔會錯嘅，咁都係建議你寫埋落去嘅，就係咁啦，OK。好啦，哦，咁呢度咧就係啲中三嘅嘢啦。咁中三嘅嘢我冇同你執啦，咁所以咧我係建議你睇完呢條片之後咧睇一睇中三嘅嘢啦。咁中三有呢個誒巨大金屬結構啦，巨型金屬結構啦，巨型嗰個叫咩啊？唉，一陣共共介結構，OK。係啊，你應該知係咩啊？同埋簡單分子結構，咁請你背翻佢嘅定義同埋結構嘅嘢啦。咁我想講嘅嘢係咩咧？就係巨大金屬結構咧係最上下嘅。巨大金屬結構佢嘅結合咧就係望一望呢一個咧，你應該喺書本嚟而家打開翻本書係見到呢幅圖。如果你睇巨大金屬結構，咁金屬鍵咧，咁你答金屬鍵啦。金屬鍵係咩咧？金屬鍵係嗰個正電嘅吸引力 between 離域電子同埋你本身隻金屬離子啦，OK，咁所以呢度係錯嘅。咁而家佢睇下條句子問你，佢話入邊嘅鍵合係邊個同邊個吸引力喎？咁你講金屬鍵，金屬鍵唔係一樣嘢，佢係一個兩樣嘢之間嘅吸引力。咁所以金屬鍵咧就係呢個正電吸引力，咁相當然錯啦。咁至於分子咧，分子咧，我之前同你講過個概念就係好似 CO2 或者 H2O，係簡單分子結構嗰啲先叫分子。分子係一粒粒嘅，即係好似 CO2 咧，CO2 咧係一粒粒嘅，OK，H2O 咧都係一粒粒嘅。但係金屬巨型金屬結構啦，同埋巨型共價結構咧，佢哋唔係一粒粒嘅，佢哋可以無限伸展嘅，只要你自己切斷佢嘅啫。咁但係水分子同埋二氧化碳或者一氧化碳嘅分子係冇得無限延伸噶嘛，你係需要一嚿一嚿堆埋一齊先至變成一兜水啊嘛。OK，咁所以咧分子就係呢個意思啊。好，嗱，呢一幅圖咧。係，我記得2017年定係2015年係有叫你畫過嘅。咁你點畫咧？就係畫一啲呢啲咧係靜止唔喐嘅金屬離子。咁當然取決於佢問你邊隻金屬，咁你就寫翻邊隻金屬啦。咁咧就會有啲離域電子咧就會自己飄嘅。咁你就會畫一啲箭嘴咧，令佢自己飄嚟飄去。好啦，OK，咁我係建議咧你自己畫多次嘅，OK，係啊，OK，咩事？係，哦，呢個係巨型離子結構，係啦，OK 就係咁啦。哦，唔係，呢個係巨型金屬結構。至於一個呢嚿嘢咧，就係巨型離子啦。咁巨型離子結構係正，OK，咁佢個定義咧就係呢一隻，呢隻咩啊？SR，SR
二正離子，即係假設佢問你巨型離子的結構是什麼，就係佢隻離子結合是，sorry 啊，係啦，係問嘅。Form three 咧成日都就係 Form three，如果佢個 topic 咧，通常都係問呢樣嘢噶啦。正離子，誒、正離子要寫，強調佢正啦。和 Cl 負離子的，嗯，正電吸引力，OK，係正電吸引力啊，因為佢哋係靜止狀態，即係咧佢個電咧唔係 keep 住佢嘅，就唔係好似我平時 DC 啊或者 AC 會 keep 住佢啲，佢哋係存在住嘅吸引力，OK，咁所以就叫正電吸引力啊，OK。好，咁呢條題目咧寫得非常之好啊，因為你有做比較啦，而我十分之開心咧，有個疑字啦。咁你又講清楚離域電子呢樣嘢，離域電子就係個 main point 啦。然後對比另一個冇離域電子，咁呢個係 very good 㗎嚇，個比較意識係抵讚嘅。好啦，去到呢條啦，呢條又係啲初中嘢啦。點解你鋪晒咪要 test 晒我嘅？你鋪咗咁多嘢咩？上你嘅堂啊！啊好啦，跟住。呢個咧，我都係算唔算雞蛋裏挑骨頭咧？又唔算雞蛋裏挑骨頭嘅。你個分流咧，你要寫分流啲乜嘢液態空氣，因為我考英文嘅時候咧，我都要特登寫清楚液態空氣，因為分流係一個過程，分流的是什麼什麼東西？你可以分流石油，你可以分流其他嘢，分流有機化學完成咗嘅混合物都得。係咁，你分流啲咩？咁你就寫清楚啦。咁所以我係唔想俾分嚟嘅，因為英文我係要求英文嘅時候我係要求寫埋液態空氣嘅。咁你冇寫到咁，我覺得中文嘅要求都應該一樣啦。就係咁啦。喂，B2咧呢個好好笑。我唔知係做乜嘢，完全唔明你做乜嘢。佢呢度係寫 Cl2O7 但係點解你會喐個 K 字嘅？呢一個咧係氧化還原嚟㗎。氣體 X 係 SO2咧，咁你判斷到啦。咁咧 SO2咧溶於水咧，其實同 SO3 係類似。SO3 同埋 SO2咧都係還原劑，係佢哋都係還原劑。然後呢個咧係氧化劑，OK。咁氧化同還原，咁擺明係氧化還原嘅反應啦。係啦，咁所以我係好驚訝你寫啲咁嘅嘢。咁至於點評咧，我唔該你自己評咗佢。咁你而家識評嘅，我見你下邊啲氧化還原啲嘢你識評嘅，係啦。咁不過講埋啦，係嘛？我唔知你點評啊，咁但係我係點評咧？好，咁為咗揾咗佢哋嗰個氧化值先啦。咁呢個係三正啦，呢個係正四，呢個係我算正六。14正12呢個正六，好啦，嗱，我話俾你睇下我點評啦。好，發現咗佢呢個之後咧，咁咧 Cl2O7 最緊要咧就係因為 Cl 係兩粒，咁所以座底呢度咧係寫2嘅。6去3咧係加咗幾粒電子啊？電子係負數啊，每一粒電子係當負1，咁即係加咗3粒電子啊，咁乘咗2，咁所以係加6粒電子啊，OK。6粒電子啊，咁我會係寫加3粒電子啦，乘2啊，OK。咁上面咧就好似通分模咁，下邊加6粒，上面要減6粒。咁而家 S 係正4變正6啦，咁即係佢減咗本身2粒電子啦。咁你要等於6喎，咁就係乘3啦。咁呢個乘3咧就係擺落去前面度。好啦，咁呢個咧你就平咗佢哋嗰個氧化值啦，我唔知係咪叫氧化值啦，但係你知我講咩啦。OK，咁之後你評咩就評佢哋個電荷。電荷點評咧？就係
我求其電荷咧，我會當呢度係 x，其中一邊左定右都冇所謂。咁就係負二啦。SO2係一個分子，冇電荷啊。咁 x 就係平嗰個電荷嘅嗰個未知之數啦，等於三正乘二，因為 CR 三正有兩粒，然後再加三乘負二。好，咁你應該得到咧 x 咧係等於二嘅。咁 x 是什麼咧？係一個正二啦，咁所以咧佢係二 h 正 AQ 係啦。咁如果 x 你本身擺咗去左邊，然後你發現 x 係負數，咁即係 h 正應該放喺右邊。係啊，我唔知點評，但係呢個我評嘅方法。咁如果你評嘅方法係 OK 嘅話就 OK。咁如果你覺得你評嘅方法唔好，你仲想學我嘅方法咧，你可以同我講聲，我係再講清楚點樣用我呢個最快方法去評。係啦，咁你 h 正有咗啦，咁你要評你個 h 嘅粒子，咁你就用水去評啦。咁 h 正好易評啦，就係出一粒水啦。兩粒 h 就係出一粒水啦。咁你再計翻，你想點樣 double check 氧化還原你評嘅嘢係絕對啱咧？就係 check 個氧啊。嗱，呢度七粒加六粒13，呢度三乘四等於12，12加一等於13。咁氧氣平咗，咁你嗰條公式係絕對啱啊！好，寫埋狀態，好就係咁啦。好，幾好啊！呢度都還好啊，係啊。因為除咗 SO2之外咧，所有 Pb 啊同埋 Pb 嘅分子都有毒嘅。咁當然佢固體啦，咁所以未必係主要原因啦。咁但我都寫俾你啦，因為佢有機會變咗粉狀定乜嘢，咁都係有毒嘅。咁我哋都會寫埋佢有毒。好啦，去到呢一條啦，都係比較簡單嘅嘢啦。咁我都知你知答案嘅。咁你要寫氧化還原，因為喺英文世界，因為 Chem 係本身英文譯翻嚟嘅，咁 Chem 我自己叫氧化還原，係咁你寫還原咧，只要還原只要揾一邊，氧化還原先係一齊，咁所以你唔好留字啊嚇，咁要講氧化還原一齊寫啦。咁至於你點樣證明佢氧化還原，你除咗話佢個氧化數下降之外，你要講清楚佢由咩下降到乜嘢，如果係會冇分嘅。係咁，所以下次做卷嘅時候你小心啲。咁你幫我寫翻究竟佢由咩去到咩啦，或者由邊個升至邊度啦。咁講其中一種物質就得噶啦。Very good，點講？喂，呢度嗱，你望住你 part A 咧就寫咗 B 係最唔活躍嘅，OK？B 係最唔活躍啦。咁即係話 A 嘅金屬條放喺 B 嘅離子底下，會將佢褪出嚟啦。係。咁應該係 A 金屬條溶解啦，咁但係點解你呢度會寫 B 金屬條溶解啊？咁咪同你 part A 嘅邏輯完全矛盾咯。咁你係寫得 OK 嘅，咁你睇下條題目點寫啦。咁咧佢都係，因為你 part A 已經知道邊個勁啲啦嘛，咁所以咧佢就直接將咁我係中意你嗰個多啲嘅，因為你將 A 金屬條放落 B 嘅離子度，或者 B 嘅金屬條放落 A 嘅離子度，我覺得你嗰個第一句係好啲嘅，咁所以我第一分會俾分你嘅，冇翻先。咁但係第二分咧個結果呢度咧就好矛盾啦，因為係 A 溶解啊嚇，係 A 溶解，我都唔知點解寫 B 溶解，可能自己撈亂咗啦，咁所以就，好啦，呢一條咧係有啲 tricky 嘅，我當年做我未對我自己嗰份，我唔記得自己有冇錯啊。咁但係如果我覺得我做嘅話，可能我都會做錯嘅。好啦，咁我覺得第一條做得幾好啦，你揾到佢個鹽基度係2啦，very good 啦，係啊。咁1A2咧就你成份卷錯咗3次同一樣嘢，係啊，就係咧結構式係拆晒嘅嘢出嚟，見唔見到？啊，呢個你幫我 mark 低佢啊。實驗式係最簡化。分子式咧就係乘完佢嗰個分子重量得到個實驗式嘅比例，然後乘咗得到分子式啦。好啦，展示式咧就係黐埋一齊，即係你而家做嘅黐埋一齊咧就係展示式。雖然你都你嘅展示式都寫得唔啱嘅，but it's fine。咁結構式係拆晒出嚟，咁你就唔好黐埋一齊啊，因為你嘅
展示式錯啦，然後仲要唔係結構式啦，咁所以係我冇俾翻你嘅。咁但係雖然你係啱嘅，OK，咁所以佢嘅結構式係點畫啊？就拆晒出嚟啦，係啊，就係咁啦。咁至於假設我寫展示式，我會點寫咧？咁展示式咧係可以掹嘢出嚟嘅，係啊，係可以掹嘢出嚟嘅，OK，咁就係咁樣啦。我中意如果擺喺左手邊嘅 COH 咧係調轉方向嚟寫嘅，就算佢結構式黐埋一齊，咁樣會俾人知道哦，原來佢係向左手邊咁樣。呢個我小習慣啦，係啊，咁所以係冇分啦，因為你唔係寫結構式啦。係啊，哦呢個嗱 Part A 咧叫你計鹽基度為2咧，擺明係有原因，邊會無啦啦計你鹽基度？就係因為鹽基度嘅意義啊，佢定義是什麼啊？抄翻出嚟先。呢度 very good，指一個酸分子在水中能電離氫離子的數目為如酸，即係酸的元素。呢個定義咧係考嘅，係啊，唔該，你可唔可以幫我將呢個抄落鹽基度嗰啲定義啊？係啊，酸一嗱，你有3個重點，第一個重點就係一個酸分子在水中係第二個重點，電離氫離子係第3個重點，所以咧你呢句嘢咧係一隻字都不能漏啊！好，3個重點，酸分子一個酸分子啊，每一個酸分子在水中能電離的氫離子的數目是多少？就係1、2、3、4，係仲頂多你認識嘅只有3啊，咁所以呢個定義好重要啦。咁基於呢個定義你知道之後咧，你就會知道，喂，原來假設你知道呢隻酸嘅濃度係0.102 m，咁所以佢的離子濃度是多少啊？離子濃度係0.102乘2，因為鹽基度為2，每一粒酸分子出2粒氫離子，即係佢嘅氫嘅濃度係0.204 m。好，然後你再假設佢完全電離嘅話，咁佢嘅 pH 應該是多少啊？應該係負 log H 正啦，咁睇得出嚟先啦。咁就係負 log 0.4啦，0.204啦，咁就應該等於我就冇計數機嘅，咁我直接睇答案啦。哦，咁就係0.69啦。哦，0.69咧係細過1.87嘅，即係話如果完全電離嘅話係更酸。咁但係而家唔夠酸喎，即係不是完全電離。同埋咧，我唔知你數學點啦。題目係俾咗個實際理想情況你，然後叫你去證明理想中唔係咁樣。咁但係你起手嘅時候就用咗理想的定義喎，理想嘅情況底下咁去計落去，咁就唔啱嘅。你應該係計實際情況，呢個理想，實際情況就係嘅呢個。但係跟住就對比我理想情況，而去做一個 proof，去做一個推論，係啊，咁可能你唔識做呢條啦，咁所以一日落手就落咗呢度啦，係啊，咁呢條就係咁做啦。好，嗱呢一課咧我就冇教嘅，係啊，咁你係需要分分鐘喺度自己溫翻書啦，因為我係真係冇時間同你拍翻片嘅啦，OK，亦都冇咩意思我再拍片，反而係你自己溫翻，你應該係識嘅，因為唔難呢一課。咁呢一課咧，你見到咧係有幾樣重點嘅。第一個就係氫鍵啦。好，如果你要溫呢一課咧，你有一樣嘢溫嘅氫鍵。2，佢嘅電負性。
三就係、極性的存在。咁至於呢幾樣嘢，我就會講清楚題目會點考啦。好，咁我一睇呢份卷嘅時候，我會諗乜嘢咧？好，呢三嚿嘢擺明呢個有輕鍵嘅啦，H 駁住 F，點解咧？因為 F 啦、N 啦、O 啦，FNO，等下先，FNO，誒，check 下先，應該仲有一隻嘢，我記得電負性咧就有個表嘅，係啦。個數字越大咧就越勁啦，咁所以咧最勁係 F 啦、O 啦，同埋 Cl 同埋 N，其餘嗰啲唔使提，只幫我記住呢四樣嘢，係啊，係得呢四樣最勁嘅啫，OK？F、N 同埋 O 同 Cl，咁至於任何嘢駁住佢咧，就會有因為有電負性的差距，導致嗰樣嘢同埋呢啲嘢駁埋一齊，例如 C 駁住 Cl 呢樣嘢，就會佢哋嘅鍵咧就存在極性。有極性嘅話，就會令佢個 van der Waals forces 華爾乜乜力咧，係啊，你知我講咩啦？嗰個力咧就會更強啦。OK，係啊。咁假設 H 駁住呢四樣嘢其中一款咧，就會創造到 H 鍵。好啦，咁所以咧一見到 HF 咧，我就知道一定係有呢樣 H 鍵。H 鍵係一支十分之強嘅鍵嚟嘅吓。好，咁跟住我就望咯喎，CH3同埋 CF4啊。咁第四樣你要溫嘅咧就係、分子結構或者分子的形狀啊，記唔記得啊？有一課係講佢結形狀，係啊，翻去自己背佢啊。形狀，我唔識寫形狀個狀啊，係求其啦。係啊，至於我想講咩咧？你知唔知我講邊課咧？嗯嗯嗯，係啊，你應該咧係有一課有類似咁嘅嘢嘅。如果有兩個咧，就係打橫啦；有三個咧，就係乜乜名啦；呢個咧就乜乜名啦，呢個就乜乜名啦。咁你有一課，佢有呢個表嘅，你應該知我講咩啊？請你背翻呢個表啦，OK？咁我就唔再同你花時間落去啦，因為唔難背有個表。當你知道個表之後咧，你就會知道我準備講咩啦。好，呢兩個我會望咩咧？佢哋都有 CF 鍵。咁 CF 鍵咧就因為 F 係比較高嘅電負性啦，所以 CF 嘅鍵係有極性啦。咁究竟邊個極性會高啲啊？定係整體上冇極性咧？就因為結構啦。CH3F 嘅結構咧係咁嘅，係啊。咁 CF4嘅結構咧，CH3F，我先砰砰砰，其實就應該一樣嘅，就咁講，應該係一樣，但係有嘢唔同嘅原因咧，就係咧，因為佢哋有極性，導致呢隻角、呢隻角同呢隻角，同埋佢同其他嘅角呢兩隻角係有差距，導致佢哋呢個結構咧係唔平均嘅嗰幾隻角。相反地，因為 CF 喺呢四個入邊咧，佢哋嘅力係一樣，係佢嘅排斥力一樣，咁所以佢哋係平均嘅。
係啦，由於佢整體上係不平均啦，然後其中一個嘢係帶有極性啦，咁所以佢個極性不能抵消，咁啊整體上呢個分子係具有極性嘅，咁所以咧，是否具有極性嘅分子咧就會係 CH3F 啦，咁否咧就係 CF4。好。咁你揭翻去嗰一課度咧，你應該係會知道咧，講誒講氫鍵嗰課啦。咁氫鍵嗰課咧係有幅圖啦，就會教你點樣畫氫鍵嘅連結啦。咁我已經畫咗俾你睇啦。係啊，咁其實好簡單嘅啫。就算佢問你水啊、HCl 啊嗰啲嘢，其實都係咁畫，就係一個氫鍵咧就駁住有兩粒鈷離子對嘅 F 啦、N 啦、O 啦或者 Cl 啦，跟住咧呢個 F 咧就會 form 生成一個氫鍵啦，同另一個分子嘅 H。總之 H 同 F 咧喺唔同分子度就會產生一個氫鍵啦，就係咁話。OK，我哋用虛線作為一啲冇實際上嘅連結，但係係吸引力嘅嘢啊嚇。好啦，咁呢個畫圖啦，咁你可以睇下佢點樣寫啦。咁其實好簡單嘅啫，佢哋形容翻究竟呢個鍵係點樣形成咧，就係、HF 嘅分子中嘅 H 原子啊，就會駁住另一個 HF 分子入邊嘅 F 原子的鈷離子啊。咁呢幅圖其實你都畫咗啦，OK？係啦，咁就會生成咗呢個氫鍵啦。咁至於點解咧，就係因為 F 的電負性係一個十分之高嘅元素咧，亦都係其實應該係最高嗰個啦。咁所以就生成咗 H 駁住佢嘅話，就生成 H 鍵啦。係啊，咁呢兩句就好重要嘅，請你加落去啦。OK，就係咁啦。咁所以咧，呢度答翻啦，Q 是什麼啊？邊個具有極性啊？就係 CH3F 啦。係啊，咁點解 Q 負有極性啊？就因為 Q 是不對稱分子。係啦，不對稱分子本身佢已經唔對稱，仲有何況佢得一個係有極性，其他冇極性嘅。咁即係佢整體上咧，我會點話咧呢個嘢？嗱，有極性嘅話咧，通常我哋會有個箭嘴咁樣嘅，咁下邊冇極性，咁所以整體上嘅分子個極性係向 F 嗰邊走嘅。咁至於呢個咧，其實應該係咁樣嘅。咁因為四邊平衡晒啦，咁所以佢整體上咧係冇極性啊。OK，好啦，咁我睇下定義啦。啊，因為咧 Q 本身嘅結構唔對稱啦，跟住 CH 啦同埋 CF 佢哋嘅極性咧不能互相抵消，所以整體上 Q 是具有極性嘅。係咁啦。啊，至於你講其他分子啦，到時都係咁推論㗎。首先講佢結構對稱與不對稱，第一分。第二分咧就係講佢哋的乜乜鍵的極性能否抵消。第二分。結構一分，抵唔抵消第二分。第三分就係所以整體上佢有極性啦。OK，就係咁啦。好，咁呢個計摩爾數能量呢課十分之好啦，記得。喂，呢一個啊，激死我啦！你漏咗個二啊，評嘅時候你漏咗個二啊，師傅。咁多人可能你好匆忙咁做啦。但係你係漏咗個二啊，師傅呢度啊。係啊，因為咧，你諗下，你呢度6粒，呢度12粒，跟住你出嘅嘢咁多粒，咁呢度咧應該係咁。如果你冇個二咧，你應該係咁樣嘅，跟住7粒、6粒咁樣。咁你因為我講過呢一課咧係唔可以，呢一課咧除非佢問你標準乜乜乜，標準乜乜乜的方程式呢個。如果唔係一律都唔可以寫份數，咁所以你係要乘翻開佢。咁你乘翻開咗，你唔記得寫個二。Oh no！師傅，你怎麼沒有寫二啊？係啊，你冇寫二，咁你下邊咪唔啱咯。係啊，咁同埋咧，如果你考嗰陣時嘅時候，你發現你而家計嘅數字係-5157啦，咁你上邊咧以實驗計咧係-4033咧，爭1000，即1000 kJ/mol 係冇乜可能嘅，咩爭1000太誇張啦。咁起碼都係一齊四字頭，爭可能100至200，咁你先知道原來實驗與現實中嘅計數係有唔同。爭1000就太誇張啦吧？
咁所以你揸車嘅時候，你應該知道自己錯咯，然後就發現諗下咩事啊。OK，就係咁。好啦，咁解釋點解實驗唔啱啦，即係實驗同所理想中嘅數值唔一樣，就係因為佢不在標準條件下進行啦。標準條件下係25度同埋1個大氣壓力。OK，咁常溫，什麼叫常溫啊？常溫你咪常溫25度啊？但係咧，唔建議，因為就算我背英文咧，我背英文嘅時候咧，我哋都唔講常溫或者25度，我哋會講標準條件，因為標準條件係25度加1個大氣壓力，一個大氣壓力都係包括於標準條件底下，咁你常溫就唔包大氣壓力呢個標準條件嘅條件，咁所以就唔夠全面啦，咁我就冇俾分嘅。啊，咁呢度做得之十分之好啦！你見到我打 very good 就知我係十分之開心，因為佢做比較啦，係啊，係啊，呢一個第7條至第10條的答案呢，第9條答案呢，我唔知點解佢 scan 嘅時候個答案 scan 錯咗啦。咁嗱，我都打翻答案俾你，OK？係啊，就第答案就喺份卷度啦。喂，呢個，Oh my God，baby！喂，你睇清楚佢做咩先？佢話佢想將喺 Ni 呢條上面電導在鐵棒上面喎，將 Ni 冚落鐵棒度，OK？你諗下喎，Ni 冚落鐵棒度，咁即係話喺鐵棒上面佢發生嘅化學半方程式係應該 Ni 加兩粒電子出 Ni 固體。咁至於會得兩粒電子嘅地方係負極。咁所以你粒鐵咧係應該放喺負極度嘅，咁左右調轉咗，咁就錯咗啦。同埋咧，直流電源咧，當然我知道電池係一個電池係一個直流電源啦。咁但係我就唔畫電池嘅，要寫 DC supply。咁你 physics 都有學啦。咁電池與直流電源係差唔多概念，但係佢哋唔係完全相同嘅嘢，咁所以唔可以咁寫啦。係啦，跟住咧寫出呢嚿嘢嘅溶液嘅一個功用啦，作為電解質係啱嘅，但係你唔夠 specific，因為佢會再提供 Ni 二正俾佢去倒落呢個鐵棒上面，係啊，咁所以就唔夠 specific 啦。OK，好，呢一個背咗佢，因為我冇教你還原氧化還原啦，咁但係我諗你大概知個原理係咩嘅，但係個句子咧就唔冇分，因為咧你要講喺陰極離子放電同埋陽極離子生成嘅離子嘅時候，佢哋係相同速度1:1咁進行嘅。咁所以咧，你嘅你嘅顏色係嗱，顏色咧就源自於嗰樣嘢嘅濃度。咁所以咧，第2分就一定要講佢嘅濃度不變，所以冇明顯嘅顏色變化。嗱，咁所以咧。第1分就係講生成與消耗嘅速度是一樣啦。第2分咧就係講佢嘅濃度啦，濃度就影響顏色，咁所以我見你就寫得太簡單係冇分嘅。OK，好，E 嗰條我係有啲嚴謹啦，咁但係都要同你講，生鏽呢個字咧只限於用鐵。OK。只限用於鐵啊，咁你係啱嘅。咦，你係啱喎，係啦，只係用鐵。咁如果除咗鐵以外嘅嘢咧，或者你倒上啲嘢落鐵以外嘅嘢咧，咁你就冇人講生鏽，防止生鏽啦。你講腐蝕性，防止腐蝕性嘅或者改善外觀又得，係啊，咁都係提醒你生鏽呢個字咧，即係腐蝕性咧，腐蝕呢個字咧係十分之廣大，任何金屬啊物品咧都用腐蝕。但係生鏽咧係一個十分之狹窄嘅字，只用於鐵，係就係呢個概念啦。提一提你啫，有分啊。
誒，一分啦。好，第九條，爭咗一步，爭咗呢步。睇下先，你冇加熱咧，然後再過濾。咪你嗱，你望下嗱，你過濾咗多餘嘅嘢啦，直至到即係即係已經完成咗。嗱，你頭兩句咧係講完成咗嗰個化學啊，然後咧你唔係過濾喎，過濾得到混合物，冷蒸餾水沖走晶體，你嘅晶體都未形成，點樣形成晶體啊？就係要加熱至飽和，然後形成晶體啊嘛。加熱至飽和，然後慢慢冷卻而形成晶體，呢兩分係冇嘅，咁 sorry 係兩分喺呢度。係啊，跟住再用少量嘅冷水啦，少量冇寫啦，冷水啦，然後再用適時性咗佢，冷水都要寫。咁所以我只會俾兩分你啫。唔知你冇背熟定咩啊？唔該幫我背熟佢。過量十分好啊，係有分嘅呢個，非常之好啊！你呢度咧，淨係講咗第一分嘅，OK，咁你中間嗰兩分冇分，第三分就我當睇唔到啦，當睇唔到你寫漏咗少量啊。好，第十條，好啦，我覺得 part A 咧你都 OK 嘅，係啊，咁速度相同都得嘅，因為佢哋嘅斜率一樣，都係歸零啦。係斜率一樣，咁但係呢幅圖係講濃度嘅話，偏向希望你一眼望到應該係形容個濃度維持不變。係啊，OK，咁但係我都俾分你啊。喂，個 KC 咧做乜嘢啊？你都冇寫清楚 KC，你寫翻清楚個 KC 先啦。咁急做乜啫？你喺度做乜嘢啊？呢條公式有三樣嘢，之後你同我見到呢樣嘢得兩嚿嘢嘅，得兩忽嘢嘅。OK，你嘅 KC 你寫翻先，KC 有一分你冇寫，一分冇寫，然後再塞落去又塞錯嘢，咩嚟啊？唔好急，寫翻 KC 先，OK，KC 冇寫啊，師傅。OK，跟住先再計數，再加埋單位，係錯啊！你係錯啊！OK，OK，就係咁啦。咁至於下面呢度咧，哎呀呀，好較高係啱嘅。咁邊個較高啊？而家佢係推斷 T1定 T2較高，你都冇寫 T1定 T2。OK，咁所以係冇分啦，第一分。咁第二分咧，好，我教你點樣推斷啦。好啦，佢而家同你講話啊，如果去到新嘅溫度嘅時候咧，佢個濃度 of A 係咁樣嘅，濃度 of A 係咁樣咧，即係 Kc 上升咗定下降啊？而家濃度係幾多先？0.1啦，A 係，然後 C 咧係0.14啦。咁而家上升咗個溫，嗱唔係上升咗溫度，T1變 T2嘅時候，A 上升。嗱，假設你應該寫咗 Kc 嘅話咧，A 上升咧，Kc 係點啊？Kc 係下降嘅。OK，Kc 下降，A 上升即係話佢個平衡位置移去左邊。嗱，EQM 係平衡啦，EQM 位置左邊。同你講啊，呢一課咧，你點都係要講平衡位置啊，所以你冇得解釋唔講平衡位置啊。OK，無論你講 Kc 下降咩啊，乜鬼嘢乜柒都好啦，你都係要講平衡位置啊。我唔理你撞左定撞右啦，你都要同我噏個平衡位置出嚟。你睇下每一次答題，佢講得呢啲嘢，你都講平衡位置。你冇咗呢個 concept 咧，你係點都唔會有分嘅。OK，師傅，向左移，嗱呢度就一分啦。向左移即係話向後會快咗啦。而家向前係咩啊？向前係吸熱，向後係放熱。放熱有乜嘢係有利於放熱㗎？有乜嘢溫度上升嘅溫度定下降嘅溫度係有利於放熱㗎？就係低溫啊嘛，低溫，然後你就講啦，
第一分啦。第二分就係、第二分就係講，你可以講低溫有利於放熱反應，所以逆向反應是，而逆向反應嘅速率提高，即係話逆向反應，即係話 T2是低溫啦，或者咁個邏輯都係咁嘅。由於正向反應吸熱，然後低溫呢，即係正向反應係吸熱啦，咁即係逆向反應係放熱，所以低溫咧係有利於逆向反應。然後你見到個平衡位置去咗左邊，即係 T2係低溫的，就係咁啦。好，自己抄。咁我啱啱講嘅邏輯同個答案唔係完全相同啦，但係個邏輯都係咁嘅，睇你想點樣寫。OK，咁但我講咗第一分就係 case 同埋位置移去左邊右邊啦。第二分就係形容正向位置係吸熱放熱，跟住高溫低溫有利於邊個邊個邊個，咁所以就結論啦。OK，咁 T2係低過 T1嘅，因為凍咗，所以有利於放熱反應，咁就向咗左邊啦。OK，就係咁。喂，呢個第11條。係啊，佢都同你分咗 X 同 Y 啦。我唔知你嗰課讀成點啦，你咪讀得唔好啊？我記得係咪我冇教你咧？係咪我應該順譯我冇教你啊？都同你講有一個有極性，一個有已經係順譯啦，都唔寫順譯。你幫我快啲睇翻順譯嗰課點樣寫？點樣寫？點樣寫名啊？首先順譯冇寫啦，同埋呢個相見喺第二位，點解你唔寫第二位啊？相見可以喺第一位或者第二位啊嘛，咁所以你要寫數字啊，冇咗數字，冇咗順譯，冇咗兩個重點，冇分。好，講多次，結構式是需要拆出來的，然後是不對的。好啦，呢個咧係嗱，X 是帶極性啦，Y 是帶非 Y 係非極性啦，咁即係發生咩事咧？好嗱，X 帶極性咧，即係話有嚿嘢喺度，我當係 A 啦，A 啦，H 啦，當佢 F 啦，不如我要假設用 F 啊嚇。因為 F 係一個十分之大電負性嘅嘢啦，咁咧你咧就會有個極性向呢兩邊啦，咁所以你嘅整體分子的極性咧係向呢邊嘅。OK，咁呢個咧就係一個順啦。OK，順咧係咁嘅形狀啊，嗰嚿嘢。OK，係一個 C 字形嘅。咁至於翼咧就係一個好似樓梯咁樣啦。咁你個 F 咧就係咁樣嘅。OK。由於佢個力咧同埋呢個力咧係相對，咁所以咧佢咧整體上呢個分子就係非極性嘅。咁佢係一個反啦。OK，順同反。咁我啱啱講過點樣判咗一個分子整體上係咪有極性咧？第一分結構，咁咧你應該係提及佢究竟係順定逆啦。第二分你要講話 CF 呢個鍵咧係帶有極性嘅，係啊。咁所以咧能消除嗎？如果是順位就能順位就不能消除，互相抵消。如果係反位咧，唔係反位啊嚇，笑死，係反結構嘅話咧，就係可以抵消啦。然後第四就係整體分子的極性是什麼啦？咁所以 Y 的首先結構式冇拆出嚟，係第二，我唔知寫啲咩啊。好，就係咁。好，第三樣嘢咧就係脫水啦。咁我講個脫水咧，我唔知有冇同你講過啊？脫水有三樣嘢，背咗佢 Al2O3固體、液體同埋液體。咁你個液體係需要濃啊，你冇寫濃啊，所以我係唔會俾分你啊。SO2係需要濃啊，呢個係十分之高要求嘅呢樣嘢，OK，所以就冇分啦。好，呢個我扣你分嘅原因，因為你呢個咩旋光性嘅醇脫水之後咧，就真係咗呢嚿嘢啦。其實我唔係好
知你寫啲咩？一二三四，點解有四個 C 喎？你個三係咪應該寫錯位啊？你三寫錯位啦，同埋你唔係結構式，因為我同你講咗結構式要拆出嚟嘅。係啊，咁結構式佢要求你可以唔拆主幹，但係一定要拆特別結構，即係例如 OH、COH 呢啲要拆出嚟俾佢睇。咁你冇拆啦，同埋你個三唔知寫喺邊個位，咁所以錯啦。喂，咁同埋呢一課咧，你係咪冇溫書啊？係啊，咁對應異構體咧點樣畫咧？OK，嗱，咁首先咧，我哋有呢個為標準啦。咁對應異構體咧，你可以唔睇翻書啊。呢條題目已經講晒對應異構體有咩好溫。對應異構體嘅簡單嘢咧，就係佢一嚿絲咧駁住四個唔同嘅嘢。當然我而家冇模型，十分之可惜啊。我應該可以問你。呢度望十分之好。對應異構體咧，即係好似一對手啊嘛。嗱，一對手咧，佢哋係鏡像，OK 鏡像。咁但係你搭埋一齊嘅時候，佢哋唔一樣咯，因為手指公對手指尾，手指尾對手指公，咁係不同的。咁就係對應異構體啦。咁對應異構體點解咁重要咧？就係因為對應異構體佢哋有唔同嘅特徵。佢嘅特徵咧就係當佢哋照一啲光嘅時候咧，佢哋會將個光一個向逆時針某一個度數。一個會向將個光順時針某一個度數，個度數一樣，但係佢哋方向唔同。一個逆時針，一個順時針咯。咁俾個好有趣嘅例子你啦。咁點解你要留意呢樣嘢咧？你知唔知有條友咧？條友叫乜嘢咧？誒呢條友唔知識唔識佢？應該識，幾出名嘅，出過書嘅。呢條友啊，應該識佢啦。咁呢條友咧就係一天生出世嘅時候咧，力克胡哲啊！天生出世嘅時候咧就係冇手冇腳啦，就得個腳趾啦。但係佢有老婆，咁佢係犀利嘅。呢個男人咁都有老婆。咁呢條友點解會無啦啦出世嘅時候會冇手同手冇手同腳咧？咁嗰陣時咧，佢阿媽生佢嘅時候咧就應該有發燒。咁所以咧嗰陣時醫生就開咗啲退燒藥，一啲正常唔影響婦孺嘅藥物啦。咁咧之後就發現。嗰一批小朋友出世嘅時候咧，就大部分都好似你黑胡子咁樣呢啲 special case。係啦，咁就係發現原來嗰批藥咧正常唔影響孕婦啦，咁但係嗰批藥咧，佢哋嗰個化學結構咧係形成一個對應異構體嘅。係啊，咁本身可能假設本身正常嗰粒藥咧應該係順即係一邊，咁但係咧點知嗰批藥咧去咗另一邊，即係反咗另一邊，咁所以嗰批藥咧。雖然佢哋嘅化學公式一樣，咁但係佢哋嘅結構上，佢哋係形成一個對應異構體，咁就係唔同嘅嚟其實。咁所以嗰批藥就有問題啦。咁食咗嗰批藥嘅孕婦生嘅 BB 咧就變咗咁樣啦。咁所以對應異構體係十分之重要嘅概念啦，喺三維結構上面，係對一個化學物質嘅特性都好大影響嘅，係會令個 BB 冇咗手冇咗腳喎，你睇幾嚴重。好啦，咁講咗個背景之後咧，咁你就明白呢個重要性啦。咁我會教你點畫嘅，點樣先可以有對應異構體咧？就係一個碳駁住四嚿唔同嘅嘢，四嚿唔同嘅嘢駁住四嚿唔同嘅嘢，呢個係佢嘅基礎條件。如果有兩樣嘢一樣咧，係唔會形成對應異構體。OK，好，點樣畫？你畫一邊之後咧，你幫我畫上面嘅一樣，然後畫個鏡像出嚟，因為照鏡啊嘛，咁樣畫。係啊，咁呢度咧旋轉之後咧，發現佢哋係點對咧，都係鏡像嘅。OK，都係鏡像嘅，就係咁啦。咁至於假設我考試畫嘅時候，我有咩小技巧咧？咁我可以同你講啦。我通常會將最複雜嘅嘢放喺頭頂度，因為我唔想咁煩。咁最複雜最長嘅嘢就係 CH3同 CH2啊。
咁其餘啲嘢咧就亂畫啦，就係例如 OH 啦，誒、實線係即係喺前面啊，H 啦，同埋虛線咧就係後面嗰隻。咁我會加條線嘅，同提自己講係有個鏡像啦。跟住咧就係咁樣畫啦。我中意將啲 CH3反一反佢咯，同考官講啊，我知道佢係鏡像，所以我反咗佢啦。佢頭頂就不變嘅方向，因為擺喺頭頂係就係將最複雜嘅放喺頭頂啦。跟住將個實線就咁樣畫啦。跟住咧就咁樣畫啦。你可以唔理解呢樣嘢，但係你點都同我識畫。OK。至於佢哋嘅旋光性有什麼不同之處咧？請你背咗佢啦。背啊！佢哋可以使一個平面偏振光的偏振面一隻字都不能留啊！嚇，我唔係講笑啊！將一個平面光的偏振面，平面，Oh my god！啊，我都係咁啊，背英文，平面偏振光的偏振面，係啊，乜乜的乜乜，佢哋會以相同幅度但相反方向去旋轉。OK，一隻字都不能留，呢一度至呢一度，一隻字都不能留去背對應異構體旋光性嘅不同之處。OK。係啦，咁呢一個咧，就算你唔識畫上面咧，同學死背硬背都背咗佢個不同之處，因為一分係一定要攞啊，OK。好，呢度點解空咗？我好唔開心，記唔記得之前我同你背有機化學，有機化學嗰沓卡啊，我咪同你背過嘅，點解你會空咗㗎？明明你識㗎喎嚇，呢度係最易攞分㗎，因為你已經背咗㗎，同埋係唔需要背誦啊。如果我係你考試，我點做咧？首先我睇頭尾啊。頭尾有咩差距啊？呢個同呢個，好啦，咁我就會諗啊，要達到尾部呢個結構嘅話，佢需要咩原材料啊？首先咧，呢個結構咧，擺明係 COOH 加 NH3呢啲 friend 嘅啦。咁 COH 係點樣由第一步變 COH 啊？就係氧化啊嘛。咁所以咧，你應該係要進行氧化先嘅。好，氧化點做啊？CrO7 2負H 正加熱啊嘛，我唔使加熱，我寫英文啦。好，呢個一分之後中間個結構轉捩點第二分，有陣幾多個 C？1、2、3、4，多咗個第二分，然後通常我會轉個彎兜落去嘅。點樣達至結果？好易攞㗎咋呢三番，你識晒啲結構，你背過㗎嘛？就係單咩啊？就係你背咗啊！第一步就係 NH3啦，跟住加熱啦，跟住都得嘅。我記得我係同你背，第一步係加 PCl3或者 PCl5，第二步就係加 NH3加熱啦。翻去背啊，唔該，打醒你，打醒你，打醒你，快啲翻去背。差唔多年年都考一條㗎啦，你背晒啲卡咧，其實就要靈活運用咯。其實都唔使靈活運用嘅，你見到咩就變咩，照板煮碗咁背。要需要嘅化學劑落去抌落去，咁就得㗎啦。即係畫箭嘴好簡單嘅就，連文字都唔使背。好，繼續。哎哎哎哎，好，呢一段爭少少嘅就係、好，你講咗 SiO2係巨大共價結構啦，係共價結構，係啊，共價結構十分之好啦。但係你要同我講埋其餘嗰兩個係咩啊？佢哋係簡單分子結構，你冇同我講嘅。係啊，咁你要講咗呢個前提先至可以喺簡單分子結構呢個層面度再對比 P4O10同埋 SO2，因為體積之差導致佢哋嘅范德華力有差別。呢個千條條件係應該加翻喺呢度，你先再進行佢哋呢個層面低下嘅分支對比，你冇做到都冇一分啦。係啊，咁呢一個咧我就唔知係做咩嘅。OK，呢個係氧化還原嗰課啦。
咁佢已經講明咗由乜嘢加乜嘢會出咩由咩，咁點解你會出 F23O 四是什麼啊？出 Fe3正啊，四寶，四寶好出 Fe3正啊！好啊，咁我又同你講下我究竟點樣評呢個氧化還原啦。好，Fe2正加 H2O2出 Fe3正加水啦，咁佢都同你講咗，呢個係二正啦，呢個三正啦。咁 H 正嘅氧化值嘅變化就係正一啦，同埋正二啦。sorry 呢個三，OK，正一正二，正一正二，諗下先，正一同正二，負四正二，正一啱。好啦，咁我一眼呢條題目有咩特別咧？就因為個氧氣啊，個氧氣好煩啊！見到個氧氣咧，左邊係有兩個 O 啦，右邊係一個 O 啦，咁所以好明顯咧，你個水咧就一定成個二啦。OK，咁呢條係特別啲啊，因為 H2O2出嘅水咧就已經係我哋平時用嚟評H 呢樣嘢啊。咁但係而家佢係直接出埋水啦，咁所以我哋要一開頭都要顧及埋個氧氣啦。咁咧就會加咗一粒電子乘二，所以咧呢個咧都係減咗一粒電子乘二啦。咁呢個乘二就要懟落去呢度啦。OK，係啦。咁至於要再評個電子啦，咁個電荷啦，呢個擺個 x 喺度啦，正四加 x 等於正六，所以 x 等於正二，咁所以咧係兩粒 x 正，咁呢個就係評咗啦。好，過渡金屬嘅特性咧得兩個嘅啫，係啊，嚟嚟去都係背嚟嗰兩個。第一個就係佢有好多氧化態，係啊，咁個氧化態咧，你又講佢有兩種離子咧，講兩種離子，間接上你係講咗佢有兩款氧化態，但係你唔係直接講出佢有兩個氧化態。咁但係過渡金屬嘅特性咧就係有唔同氧化態，係咁你冇講清楚啊，咁所以我就冇俾分。其實我就唔想俾分你嘅。OK，咁你講唔同氧化態，例如 Fe2正係氧化態係二正，然後 Fe3正氧化態係三正，或者佢係由二正變三正，咁你講清楚佢氧化態是什麼？因為佢問清楚鐵啊嘛，咁你所以以鐵為例子去證明過渡金屬啲特性，你就冇做到呢樣嘢嘅。咁第二樣嘢咧就係佢係溶於水嘅時候，佢哋會出顏色離子啦。其實係淨係要需要背過渡金屬嘅兩個特性，就係得呢兩個特性嘅啫。係啊，然後你又要攞 Fe2正同三正為例子，一個綠色一個黃色，OK。好就係咁。咁最尾嗰條咧就唔應該唔識做嘅，因為我係同你教咗我係同你教咗速率嗰課，而係，哎呀，點解你會唔做㗎？哎呀，好啦，咁啊講埋呢條就收工啦吓。好啦，咁我講過啦，第一個咧一定係諗方法。而家佢去揾佢嘅顏色，咁一定係用咩啊？比色計啊！比色計點用啊？就係每一次你計咩時候，你都要寫固定時距啦，因為你畫圖係固定時距，一分鐘、2分鐘、3分鐘嘛。咁呢句嘢一定係起手寫噶啦，固定時距啦。咁你用比色計用嚟量度啲咩？用乜乜量度乜乜？例如你用磅重量度失去的重量，用嗰個針筒量度所排出的氣體體積咁樣。OK，咁就量度。好，你寫反應運動的顏色深度。啊，咁佢問你解釋，解釋即係話點解你要咁做？點解要用比色計？因為邊隻有顏色？因為 BR2係咩啊？棕色啊嘛。
咁所以你用比式計就可以揾到佢嘅濃度。OK，咁所以呢個第二分啦。咁好似假設如果問你啊，點解你用磅重去揾佢失去咗嘅重量，就因為有氣體排出，整體系統的重量會下降。咁呢個你嘅原因，你用呢個方法的背後原因，咁唔使特登背嘅，因為用有腦你就知點解用嗰個方法啦。好，第三分畫個表，十分之簡單啦，就係一個下降嘅趨勢啦，隨住時間啦，同埋顏色啦，就係咁啫。四分，五分咧，咁你可以望下，我唔寫啦，咁我攰啦。反應進行時咧，標二嘅濃度會減少啊，因為比式計係揾顏色，顏色係直接等於濃度。咁咧，通常我英文係會寫一句嘅，正比度，所以顏色下降，呢個好啲啊，顏色下降，濃度下降。咁濃度下降嘅時候咧，就係斜率啦。斜率下降咧，即係速率下降。咁你就回應咗題目，點樣去跟進反應的進度，即係點樣一直 keep track 住佢嘅速率。好，如果你沿住呢個邏輯咧，就應該係5+1分，就總共6分嘅。咁你冇寫就冇分啦。好，就係咁啦。請你幫我完成 MC 佢啊嚇。咁咧，因為你第一次做啦，咁所以我就冇話對你要求好高。咁下一次咧，希望你留空題目啊。你留空咧打 pat pat，唔識做就同我抄書。咁一定去唔好留空，千祈唔好留空。DSE 係個機會，你亂撞同我撞啲嘢落去，一分鐘佢會俾同情分你，我真係唔係講笑。咁所以唔好留空，千祈唔好留空。拜。加油！